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三男嘅 Leo。今日咧我就靜靜雞就走去放低咗兩個拍檔，去攞咗我朋友嘅玩具出嚟俾大家試，俾大家睇下，分享下呢個玩具究竟係咩家貨。賣下關子先啦，呢架係07年嘅波子987.1，咁揸落就少少嘈啦，因為佢用咗鬼佬喉啦，唔知咩牌子，咁冇研究啦。跟住喺個車廂入面咧，一滲油咧。嗰下咧，你就唔好諗住同人傾偈。咁有音響嘅，但係就係咯，揸車嘅時候就聽下歌會好啲啦。咁如果有朋友喺度，就會比較俾啲喉聲遮蓋咗傾偈啦。咁要吹水嘅時候就要縮腳。我哋都係純粹借架車嚟試下有咩感覺。而家沿路行啦，聽下先啦，我哋聽下把聲有幾嘈先。沉實啲啦，同埋呢啲車就叫做紮實。不過年紀都大啦，0幾年都算係咁噶啦，keep 到都唔係好多雜聲，舒舒服服嘅都。最緊要係冷氣夠凍。你都知歐洲車一舊咗，啲冷氣係嚟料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其實我約咗兩個拍檔嘅，只不過我偷偷地走咗去揾個朋友攞個車嚟試啫。而家都返去揾佢哋兩個，順便我哋一齊討論下、研究下架車係咩狀況，好唔好玩啊？拍下啲外觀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喂，燕仔，上車啦！做乜借咗架波子啊？喂，攞返嚟玩下嘛，試下先啦！喂，上車！上車！上車！哎呀 ！Go！ 哇 ，Leo， 做乜今日借咗部波子過嚟啊？咪難得有朋友肯借出，咁我哋咪攞返嚟試下咯。呢部討論下，好似987嚟嘅喎。係啊。但係呢部3200定2000啊？2700。2700。細機器。但係呢啲跑車仔，依家好似都唔算貴嘅喎。都有平玩嘅，但係你唔好當佢係咩咯，佢唔會係高配咯。係。即係你計翻當年今日去到而家，咁你又冇得比㗎啦。咁正常嘅，呢啲當年咧波子啊最深刻，我就係睇呢個係咪《極速傳說》定咩嘢咧？我唔記得咗邊套啦。有套就係講波子嚟㗎嘛，話過嘅咩？係咯，跟住俾人，我唔記得嗰套叫咩。跟住就係《極速傳說》，就係俾人波爆呢架波子。嗰架好似係911嚟嘅喎，但係我哋今日試嘅係987.1喎。係，但係都係波子啊！話都係波子啊，貴嘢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唔
係平咯。相對都係 OK 嘅。但係其實依家呢啲車即係咁多年啦。佢幾多年啊？我唔記得問添。20年啦，啱啱好20年，06年。06年嘅喎，06年嘅話，以我所知應該佢未去到用 PDK 嗰個版本嘅喎。咁又冇咁高要求啦，唉，始終都20歲叫叔叔都未去到800。廿歲正是錯的年紀啊！啱啱好先過呢個磨合期啊，係咪啊？最輝煌嘅歲數係咪？咁又差唔多啦，20歲仲係好後生啫。係啊，未到去到啲古董老人，哇，搞唔掂。喂，呢啲係夜晚睇唔到路嗰啲嚟嘅喎。啲對頭車算啦。係啊。喂，坐落去咧，你個朋友呢部車都算 OK 喎，即係啲避震咁多年啊，又冇乜事。但係叫做，但係啲喉聲，佢係咪改過喉啊？換個喉嚟。鬼佬喉咯，但係就冇話，即係唔清楚佢鬼佬喉係鬼佬喉咩牌子，就真係唔清楚，因為真係冇捐落去深究過。但係都盛惠凌萬啊！係啊，咁2700機器，20歲仔都算係咁噶啦。但係都係唔好大腳踩咯，驚講唔到嘢啊！係啊，太過，因為其實佢落腳真係太過分實啦，啲共鳴完全喺晒架車入面，真係有誰共鳴。咁喂，揸得波子，我係要澎湃啊嘛啲聲，係咪先？但係可唔可以澎湃得嚟俾我講下嘢啊？我驚佢澎湃到連講嘢都講唔到喎。你叫你個 friend 換個條喉去咪得咯？呢個我諗原車主都應該唔會揀呢條路行噶啦。其實佢即係佢咁樣做得，其實基本上佢都係愛呢把聲。係嘅。佢寧願自己失聲，但係佢都要愛呢把聲。喂，我哋揾個位擺低，望一望架車先啦。好啊，就咁決定啊。頭先上車都咁潦草。係啊。再放低望一望先。好，就咁決定。好。部嘢都咁多年，滴水好夠喎。幾好啊！依然堅持到20歲仔，算係咁啦。好似望落去啲車況，好似唔多嘢整喎。咁啊，呢啲都係車主功勞啦。但係即係呢啲車，即係呢啲Boxster 啊、Cayman啊，即係到呢啲咁嘅年代，即係啲睇過好多 post 都話佢好多嘢整啊，漏油啊，又唔知整乜咁樣。咁其實離不開保養嘅啫。係。咁調翻轉，好似啲 T 字頭即係好似啲有個皇冠啊、剩啊嗰啲，調翻轉我問你一樣嘢，人哋幾十歲都係好健康嘅，點解啫？保養襟揸㗎，你襟揸，同埋襟齊，人哋保養足啊嘛。係，喂，但係喂咁我講啦，問下喂車主有冇同你講過呢部車佢幾多錢買翻嚟？好似聽埋4個零咯。4個零玩到架咁嘅波子喎。有質素咯，咁就相對嘅，咁同埋即係好老實嘅，20歲仔呢啲價錢正常，你仲想去點啊？係咪先？外觀襟睇又剩。到依家比較同啲現代車嚟講，佢啲力水都算足㗎啦。算足㗎啦，同埋真係佢叫做深嗰下，佢係肯去咯，佢真係肯去。但係車主唔應該用呢條喉，真係傾唔到計啊！冇辦法啦，咁即係
好多人都係中意佢把聲。係啊，波子啊嘛，係啊係，咁噶啦。喂，咁嚟到最後，喂大家記得啊 like 我哋嘅 YouTube 啦、 Facebook 啦， IG 啦，同埋記得撳鐘仔，同埋將呢段片 share 出去啊！記得撳鐘仔啊！拜拜拜。